Hello，各位你好。今日星期日，祝大家呢、Sunday Happy Sunday。有位業主喺外國託我咧，就幫佢介紹一個特色單位，3房2廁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即刻帶你去睇。OK， 做。好，入到嚟有個洗手間。下邊彌敦道嘅地鐵站1分鐘，咁啊3房嘅，睇埋個房先，房都正常嘅，四四正正咁樣。對，呢個係一個陶瓷，係啦，咁啊好光猛嘅，咁啊呢個廁所先，係啦，行出去再睇多次個廳先，係呢個15波嘅天台嚟，係啦。咁呢個天台咧入埋契嘅，係啦。咁兩邊都係同一個單位嘅。咁睇下成條彌敦道，OK，有露台嘅，有天台嘅，好少嘅。同埋呢個仲有個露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你睇下可以望埋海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差唔多都有成 OK 500-600尺嘅呢個天台。